朋友，大家好！又到我哋每星期嘅 Weekly Market Report 時間，今日係1月30號2025年，我係 Boris。首先都同大家拜個年啦，祝大家蛇年行好運，龍馬精神啦。咁2月嘅 newsletter 咧就準備出嚟啦，咁入邊有好豐富嘅資料喺呢個月入邊，就會講到就係話 yield curve uninversion 咧係點樣做投資啦，同埋喺今年2025年咧邊啲國際市場咧係會 outperform 美國啦，同埋咧就係話 stock 同 bond 啊，即係股票同債券啊，喺過去呢幾年咧個 correlation 咧都係 positive 嘅，咁喺呢種情形入邊咧點樣應對？如果將來有跌市嚇所以今期嘅 newsletter 大家千祈唔好錯過。我哋睇睇月圖先啦，就喺上個月月尾嘅時候同俾個大家睇呢個圖啦，就係話12月嘅時候咧經過一個大跌啦，11月大升啦，咁1月咧又反彈翻啦。咁所以咧呢個根本就係一個上落嘅市場啦。咁呢一個 consolidation 呢啲咧可以係維持好長時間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咧我哋喺一個 channel 嘅高位入邊嚇，咁呢啲咧亦都係牛熊嘅爭霸嘅地方啊。到底邊個會贏咧？暫時都未知嘅。但係咧好多時咧佢就會喺呢條 trend line 呢啲線入邊咧刻住咧上下，跟住之後就要跌落去嘅。所以呢個 channel 咧，呢啲頂位係好緊要嘅。道瓊斯指數咧差唔多掂到翻咧45,100點嗰啲高位嚇，咁所以呢個形成咧就係一個 double top 嘅情形出現啦。咁佢亦都翻嚟咧就反彈翻呢個 trend line 嘅阻力位啦。所以好自然啊，大家會睇到可能下個星期啊，我哋就會見到咧呢個市場就會回落翻㗎啦，因為呢個係上落市嘅關係啦。如果你淨係買美國股票咧，你要好 selective 去投資啦，因為你要發覺咧好多股票係喺度上落啦。但係如果你走去國際市場，例如我哋上幾次講中國市場開始會大升啦，咁喺新年嘅一個星期前啊，同埋而家大家見到就係中國股票係大升啦。OK， 咁咧亦都造成咧某啲嘅 asset 咧係開始因為中國嘅市場上升咧，佢哋會上升啦。咁所以咧喺而家呢段時間，其實咧投資嘅範圍係擴大咗好多噶啦，就唔係淨係之前嘅所謂嘅 Magnificent Seven 幾隻嘅股票啊。S&P 500咧double top 之後啊，兩個碰頂之後，跟住咧係 gap down 跌落嚟啦。呢個咧就係嗰個 DeepSeek 呢間公司，中國嘅半導體公司咧，話佢可以用好 low cost 咧，就係 run 呢啲嘅AI software 啦，就令到市場 NVIDIA 啊或者啲美國半導體嘅大公司全部大跌啦。咁呢度咧呢個 gap 咧就係產生咗嘅。OK， 暫時呢個 gap 都未完全 fill 翻啦。大家要知道咧呢個藍色嘅地方咧，同埋呢啲嘅藍線咧，我哋叫做 institutional money 嘅 transaction 最大嘅交易地方。咁即係話咧，呢啲大戶喺呢啲地方咧，佢 either 咧就係入去 short 嘅市啦，或者佢 long 嘅市嘅最大嘅交投區域。即係話，如果佢升咗上去，落翻嚟跌破呢一個5850點咧，喺呢啲線之下嘅，咁即係話 S&P 500咧就有排跌㗎啦，仲起碼要跌多一輪先嚇。但係如果佢能夠守得住咧，喺呢一個嘅交投量最重嘅交投量，即係接近係5950點啦，呢啲地方啦，維持喺呢啲上面嘅話，咁佢都有機會咧，就算落嚟嘅話，都會再上去 test 翻呢啲高位㗎。至於 MDX 咧 NASDAQ 100指數咧，喺上個月我哋見到呢一個叫 Shooting Star 嘅 candle 啦，咁跟住咧。喺呢一個月咧，我哋見到佢開市嘅時間咧係高過呢個 shooting star 嘅，即係話呢兩個 candle 咧本身咧仍然都係 bullish 嘅。OK， 除非我哋喺今個月嘅月尾大跌啊 ，Nasdaq 跌到喺呢一個 shooting star 嘅下邊收市咧，咁呢個圖咧就相當之 bearish 啦。但係睇嘅跡象咧就係唔會啦。
嗱，咁如果你睇長期喺過去20幾年啦，就係 S&P 500咧，佢長期嘅圖嘅話咧，係好明顯咧，佢係產生咗呢個五波嘅即係架構嘅。呢個 Elliott Wave 嘅架構咧，基本上話俾我知就係話 S&P 500咧係好大機會喺呢啲地方係做緊一個頂嘅，OK？咁呢個頂咧就基本上好多時都會係好多個月啦，就係話喺呢個條 trend line 上邊喺呢啲地方咧黐住咁樣行一段時間啦，跟住直至到見到一個好大嘅跌幅咧，engulfing 嘅跌幅，將佢成個跌落嚟啊！譬如話佢成個 engulfing 跌落嚟，跌破咗5750點，咁樣跌落嚟嘅話咧，就係真正嘅即係跌幅嘅開始嚇。咁 RSI 係產生咗負背離情形啦，OK？咁呢個已經係好耐日子㗎，所以大家要留意就係會唔會有真係大跌嘅情形出現嚇。嗱，咁納斯達克100指數咧係比起 S&P 500同埋道指都係弱嘅，因為咧佢仲未能夠 test 呢一個頂位啦。咁第二方面咧，我哋就睇到咧，因為受到星期一呢個 sell off 好犀利啦。咁所以咧呢個 gap 咧係特別大嘅，OK？大家睇到呢個黃色嘅圈咧，就係 dark pool activity 啦，就係話嗰啲嘅 hedge fund 啊、institution 喺呢啲地方做咗交易啦，就係呢啲地方咧離場啊，所以產生呢個咁大嘅交易啦。咁所以呢個跌幅咧喺呢度好犀利嘅。咁如果你上翻去嘅話咧，反彈翻能夠 feel 到個 gap 能夠喺呢一個 dark pool 嘅 transaction 之上咧。咁呢個市就會繼續升，但係相反嘅喺呢3個圈圈嘅地方，如果佢跌破咗落嚟，即係話佢成個 Nasdaq 100指數跌破呢個20,400點咧，咁呢個就成一個頂㗎啦。成咗頂之後咧，呢個市場就玩完啦。嗱 IWM 咧。反彈亦都係比較弱嘅 ，OK， 但係咧佢能夠上翻去呢一個20週嘅平均線以上咧，咁都係一個 good sign 啦。咁我哋要睇佢咧就係能唔能夠衝破翻上去232呢啲地方咧，即係 small cap 股票咧可以能夠繼續升啊。嗱，咁喺一日、一個星期同埋一個月咧，我哋見到最重要咧就係市場上板塊嘅輪轉嚇。喺一個月前咧，基本上嚟講 ，energy 咧係帶動市場嘅，因為嗰陣時咧息口仲升緊嘅，OK。咁而家息口跌啦，美元跌啦，就開始咧就係 utility 啊、base material 啊、real estate 啊、healthcare 係做得比較為好少少啦。咁喺一個星期入邊咧，我哋亦都見到就係 defensive stock 嘅開始 rotate 翻上去啦，OK。嗱，呢個係咪代表市場係有大嘅轉變咧？我哋仲要觀察一段時間。但係佢話俾我哋知道咧，就係市場咧係 position 緊第二方面嘅 leadership 啦，即係話原本舊嘅領先嘅板塊開始 rotate 去其他嘅地方。咁喺我呢個月嘅 newsletter 咧，已經會同大家講今年嘅 leader 會係邊啲嘅板塊，所以大家要留意。嗱，咁喺呢一個嘅market breadth 入邊咧，我哋睇到就 S&P 500嘅 bullish percentage 咧。係得嗰55.幾個 percent 嘅啫。大家要知道咧，就當 S&P 500咧曾經 touch 呢個 double top 嘅時間咧，而佢嗰個 bullish percentage 或者喺200天平均線以上嘅股票咧，唔能夠超過70% 以上嘅，呢個代表市場嘅大部分股票啊係比較弱嘅。咁喺歷史上嚟講，如果係咁嘅話咧，一般嚟講都係話呢啲嘅 rally 啊，都唔會有太多嘅跡象可以突破得太遠嘅，甚至可以講咧，佢係有機會係橫行同埋開始會跌落嚟都唔出奇嘅，因為呢種嘅反彈咧係唔夠力啊。第二方面，我哋睇嗰個50天平均線以上個會，亦都上唔到60%嘅，甚至咧佢嗰個嘅15嘅隻股票入邊咧喺20天以上都係得個70幾個 percent， 應該我哋要見到佢哋呢啲時間應該去到90% 㗎。咁所以整體嘅反彈咧都係算係弱嘅，可以咁講。嗱，但係大家要明白咧，紐約交易所 Summation Index 咧仍然係一個上升緊啦，所以咧暫時市場嚟講咧都喺一個反彈期入邊啦。
即係整體嚟講咧，大部分股票咧都仲有升幅嘅機會嘅，只不過係唔係全面所有股票都係咁強啦。嗱，如果我哋睇下息口咧，最主要就係10年債券息口、20年債券息口，所有嘅息口咧，除咗呢啲1年嘅3個月呢啲係唔多升嘅話，其他全部都係跌緊嘅。嗱，全部跌緊意思咧，代表咧就係話咧美元咧亦都係弱落去啦，咁所以息口亦都係弱落去啦。特別係10年債券息口咧，由4.8厘咧跌到而家得翻4.5厘咧，係啱啱喺翻呢個 channel 嘅 bottom trend line 咧，呢條趨線嘅 support 位。咁所以短期可能咧，呢個息口可能有機會反彈翻少少都唔出奇，跟住先至再跌落去嘅。咁點解會跌落去咧？原因就係因為美元咧，US dollar 就一早就已經跌破咗呢個 trend line 啦。咁呢度咧。喺呢啲地方咧，基本上美元有機會反彈翻少少，再跌落去啦。嗱，咁我對於美元同息口嘅分析嘅，基本上喺過去都相當之 accurate 嘅。OK，嗱，咁大家要睇咧就係美元同息口咧有機會係大跌嘅。嗱，點解咧？就係因為 Donald Trump 嘅關係嚇。咁喺我嘅 newsletter 亦都會講呢一點，所以請大家留意啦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10年債券同2年債券孳息率嘅息差，同埋咧各種 yield curve 嘅短期、中期、長期嘅 yield curve 啊，全部咧都已經係開始 steepening 㗎啦。嗱，咁喺呢一期嘅 newsletter 會講到咧，就係話當 yield curve 咧進入 steepening 嘅過程入邊嘅時間，咁而且經濟暫時係未有衰退嘅話，邊幾個板塊會喺2025年咧係會領先做好，同埋呢啲嘅板塊係會有好好嘅回報嘅。咁喺歷史上咧，我哋睇到呢啲嘅板塊係有100% 嘅 win rate 嘅。OK，咁所以大家咧就千祈唔好錯過啦。嗱，今日同大家講嘅 preview 講到呢一度，下個星期再見。